各位朋友，今日咧想講緊竹。你見到你有棵竹樹啦，最近大火咧，又話啲竹又襟燒啊咁樣，究竟係咪咧？一話俾你聽吓，我哋望一望隔籬呢啲，呢度都有棵竹乾咗咁呢度都有棵竹又係乾咗。咁搭棚係咪用呢啲咁嘅乾竹咧？當然唔係啦，會跌死人嘅。搭棚用啲咩竹咧？我哋睇一睇見唔見到啲有少少金黃色嗰啲呢棵咁呢棵咧就老竹，係老咗啦。隔離嗰個綠色嘅棵咧就嫩竹。咁嫩竹乾咗會點嘅情形咧？乾咗就好似咁啦。嫩竹咧乾咗咁裂嘅咁老竹乾咗點咧揾棵老竹俾你睇下先。呢個冇添。呢度全部都嫩竹，冇老竹冇勉強啦。呢棵勉強嘅老竹啦，呢棵勉強嘅老竹啦咁老竹未斬之前咧，睇翻轉頭啦金金地黃黃地咁咪攞去做棚啦。咁係咪求其斬棵老竹就可以做棚咧？唔係嘅，係將棵竹樹咧假設呢棵呢棵其實呢棵嫩竹嚟嘅斬咗之後咧，搵水浸到佢咧，好似有少少呢隻咁嘅天然色。啲老竹浸到咁嘅色，咁浸嘅目的係乜嘢咧？佢就唔會裂啦。浸佢嘅目的咧就唔會裂，唔會有裂紋。咁如果冇裂紋咧，理論上就係圓碌碌咧，啲火就好難燒。即係呢棵啦，呢棵其實竹嚟嘅，你聽咩聲？呢棵都老竹嚟嘅，咁老竹就冇乜裂紋嘅。咁好似呢啲咧，呢啲咧，呢棵就嫩竹啦。呢棵嫩竹啦。呢一棵嫩竹，因為嫩變得曬太陽乾嗰時咧，佢會裂開。咁裂開咧就好易着火，所以竹棚嘅竹咧，其實係有處理過嘅，就唔係求其一棵竹嘅。條古董擔挑咁點知係擔挑咧？擔挑之前都有個鈎仔咁樣嘅，有個鈎仔咁嘅。咁頭先講過啦，擔挑就有啲老竹再浸水噶嘛。咁越浸水越硬，咁咪試下幾硬啦呢度有棵死咗嘅荔枝樹，你聽聽，荔枝樹都好硬嘅。咁呢條擔挑有幾耐咧？我冇估錯就有50年，有50年咁耐噶啦。咁而家應該冇用啦。如果佢保持得咁耐咧，你拎起上手咧，感覺都特別重嘅。咁換句說講咧，用火嚟燒咧就好難燒。隔籬呢啲咧就一定係嫩竹啦，呢斬咗嫩竹，呢啲就好易惹火所以竹係咪易燒咧？其實要睇個條件嘅，唔係一概而論話竹就易燒着。